咧想同大家講下呢個 thumb 嘅 CMC joint arthritis， 呢個手指公嘅腕掌關節炎。咁首先問下咧，大家有冇試過以下嘅情況啊？如果有嘅話咧，就可能係患上咗呢個嘅手指公腕掌關節炎。呢個關節炎咧係一種創傷性嘅關節炎，我哋叫做 osteoarthritis。最主要係因為咧嗰個關節咧用得太多，咁咧有退化嘅情況。咁通常呢啲情況咧就會喺呢個上咗年紀老人家嘅身上會發現嘅。如果你係20歲至30歲嘅話啦，咁恭喜你啦，你未有資格有呢啲嘅關節炎住。咁但係如果你見到你爸爸媽媽、阿爺阿嫲有投訴過呢個位置痛嘅話咧，咁就要留意啦。咁我哋而家嚟睇一睇邊度係手指公嘅腕掌關節，同埋呢個關節炎係乜嘢嚟嘅咧？手指指住嘅就係手指公掌骨 metacarpal 同埋 CMC joint carpal metacarpal joint 腕掌關節。白色嘅地方就係軟骨，係潤滑關節嘅作用。當軟骨越磨越蝕嘅時候，就會引起關節炎同埋痛楚啦。咁我哋點樣去分別係唔係呢種嘅關節炎呢？咁首先咧，我哋直接撳落去關節嘅位置，會痛嘅。呢個係一隻健康嘅手嘅 X 光片，好清楚睇到關節嘅紋理同埋兩個骨頭之間嘅距離。呢一隻咧就係關節退化咗嘅手，已經睇唔到骨頭之間應該有嘅距離，同埋關節嘅紋理咧係好模糊。如果呢個退化屬於早期嘅話咧，X 光片咧未必顯示得好清楚。我哋會做一個叫做 compression test。呢個發炎嘅關節如果受到壓力嘅話咧，就會產生呢個痛楚啦。咁始終咧呢個關節退化咗就退化咗噶啦，冇辦法子咧嘅還原翻嘅。咁我哋只可以咧保護佢，唔好俾佢叉落去。咁有咩可以幫到手嘅咧？咁我哋可以咧就用呢啲叫做 CMC support。咁用嘅手嘅時候咧，帶住呢個手托咧，咁令到呢個關節嘅地方咧，盡量喐少啲，咁減少個摩擦。咁通常呢啲 CMC support 咧就街上面都買得到嘅。最主要咧就係個 size 啦。最緊要咧就係可以咧保護到呢一個嘅關節嘅位置，就唔好太鬆，亦都唔好太緊。咁當然啦，你亦都可以咧揾一個手部治療師咧幫你訂做一個嘅。通常呢啲關節痛咧係放射式嘅，係會影響到呢個手腕嘅地方痛嘅。咁我哋可以咧按摩一下咧關節附近嘅肌肉，等佢哋咧放鬆一下，舒緩一下。因為長期戴呢啲手托嘅關係咧，咁所以咧關節附近嘅肌肉咧就會變得懶咗。咁所以咧要鍛鍊翻呢啲嘅肌肉。咁我要建議咧就係用呢個 isometric 嘅鍛鍊方法。咁等個關節咧唔需要喐得太多，減少呢個摩擦。呢一組嘅肌肉咧都係控制手指公嘅活動。剛好佢哋都係喺腕掌關節嘅附近。isometric 嘅運動咧，重點係關節唔需要喐動，但係肌肉係可以收縮同埋產生張力。關節退化除咗係喐得太犀利之外咧，另外一個原因咧就係關節周圍嘅軟組織唔平衡，咁影響咗呢個關節力學嘅失衡。咁所以咧，我哋要做翻以下嘅運動。呢個嘅運動係將虎口嘅位置嘅軟組織放鬆。呢個運動係可以拉鬆屈埋手指公嘅肌肉。而呢一個牽引運動就可以將掌骨同埋腕骨中間嘅距離打開，減少關節嘅壓力。如果呢個關節係痛得好犀利嘅話咧，醫生會建議打呢個止痛針。但係如果呢個退化係非常之嚴重，又有變形，打止痛針都唔掂嘅話咧，醫生就會建議做呢個手術。咁手術咧係可以將呢個關節咧黐埋一齊，我哋叫做 fusion， 又或者做呢個重整結構嘅手術 reconstruction。咁呢度咧我就唔該詳細講得太多啦。其實喺呢個手指公腕掌關節位置痛咧，除咗呢個關節炎退化之外咧，仲有其他好多原因係會令到呢個位置痛嘅。咁所以咧，一定要揾一個專業人士去斷症。大家對於呢個手指公腕掌關節炎，如果有咩問題嘅話咧，我好歡迎大家咧就係留言俾我，我會盡快覆大家。我哋下一次見。